大家好，我係詠喬 Cypher。嚟緊呢，仲有幾日啦，就到總決賽啦。咁其實我嘅心情，我諗有7成啦係平常心，有3成係興奮嘅。點解呢？係因為其實我又唔算話覺得好大壓力，我反而係覺得我想係俾一個好完整同埋開開心心、好享受嘅一個 show 俾大家去感受啦，同埋總之就係最緊要係開心咯，同埋晉級8強。我其實咁耐以嚟啦，每一 round 我都係想 aim 住下一 round 去晉級嘅，我冇諗到咁遠嘅，所以其實而家我踩住喺而家呢一個舞台，其實我都有少少意想不到嘅，係啊，不過係啦，盡自己全力，唔好後悔就 OK 啦。喺呢個比賽入邊，其實我都有一個人，我係特別想去多謝嘅，就係 Hubert， 係啦，因為我好記得我嗰陣時海選嘅時候。因為佢係當時已經係有做評審㗎啦，咁我都好記得我第一次海選嘅嗰首歌係雪芳姐，係 MC 嘅雪芳姐。我記得我自己真係唔係唱得咁好，我仲要因為好似係評審嘅一啲 comment， 跟住我就忍唔住就喊咗出嚟啦咁樣，咁係啦。跟住 Hubert 都有講話佢好中意我嗰種比較沉嘅聲音，咁嗰一下我就已經覺得我同佢好似中間有啲特別嘅聯繫，有啲 connection， 我又講唔到係乜嘢，但係好似好親切啊個感覺。所以後尾我知道我自己係入咗啦，可以繼續比賽，我都希望嚟緊如果我可以揀導師嘅話，我希望我係可以揀到 Hubert 隊，係啊，咁之後我揀到，其實我真係好開心嘅。咁跟住咁陸陸續續啦，咁我其實由第一首歌即係好多首都係關於 rock 嘅嘢，咁我開頭都好擔心我自己係 handle 唔到 rock 嘅嘢，因為 rock 係真係好靠嗰種情緒啊，要有種好似好憤怒嘅狀態。我驚我冇，因為我從來都冇接觸過 rock 嗰方面嘅歌啦，所以係咯。如果冇咗 Hubert 老師去指導啊，或者佢去引領我到底要係用啲咩態度啊？你真係唔需要即係要靚係啊，反而係真係豁出去多啲啦，玩多啲啦，就會有嗰樣嘢出嚟咯。咁終於去到必殺歌同埋呢一個突破，其實兩首我都係揀翻我自己最熟悉偏向 R&B 嘅嘢啦。有啲好似翻到屋企嘅感覺，我唔識講，就係咯，好舒服，終於可以唱翻我之前最熟嘅嘢。唔好意思啊，咁就係咯，我就好多謝 Hubert 幫我發掘咗我另外一條路咯。所以其實我而家除咗 R&B 之外，我好中意唱 rock， 但係嗰方面我知道我係有更多嘢係需要去摸索同埋要去進步。好啦，去到決賽揀咗啲咩歌呢？咁我就俾少少 tips 你哋啊。我諗應該唔係應該係一定係所有香港人都應該有答過嘅，我估應該係應該都會有答過嘅嘢嚟嘅。講完跟住對自己有咩期望？我諗最簡單啦，因為我而家即係氣管敏感嘅呢一個狀態啦。我諗我最 basic 嘅對自己嘅要求就係希望我唱歌嘅時候唔好咳，因為真係好難忍嘅咳，係啊，淨係唱嘅時候嗰3分半鐘唔好咳，係啦。咁其他嘅嘢就盡量去 enjoy 啊，放啲啊，開心啲啊，令到你哋都可以感受到，即係冇嚟現場嘅人都可以感受到嗰種開心嘅感覺，係啦。所以係啦，就係咁多咯。希望嚟緊大家會多啲支持我哋8位嘅學員啦。
由而家起，你哋可以去到 myTV Super 星秀專區狂碌齊撐觀眾熱選星秀大獎，睇我哋純享版嘅比賽片段，每一個點擊率都會影響我嘅總分數，有機會改變賽果㗎。11月2號星秀決賽終極星戰，記得登記 myTV Super 當晚去到81台 chat room 投票支持我啦，到時見。